係咪轉頭可以睇到寵物美容嗰啲情況？我驚佢咬你喎！真係㗎。Hello， 我係西，我哋今日嚟睇下咧呢一個廚櫃搞掂晒成個效果係點樣啦？你見到呢一個廚房咧，其實就係會有唔同嘅位置，都係用咗唔同嘅物料 texture 嘅。首先你見到咧就係嗰個綠色呢一個廚房呢個吊櫃啦，好 iconic 啦。你見到成個嘅面咧，其實都係做咗 matte 面嘅，就唔會覺得咁 low 啦，即係會 high class 好多啦。然之後你見其實基本上所有呢啲位置咧，都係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因為其實咧。吊櫃又好啦，地櫃都好咧，其實做得係廚櫃都係想好用啲嘅啫。咁你見到咧呢一個位置，你見到我哋咁樣去開門咧，所以就可以令到呢個曲斜位就更加好用啦。咁同埋成個入邊嘅間隔，你都係好容易咁可以處理到。然之後你見到咧，其實基本上就係抽油煙機入邊原來仲有咁多位可以擺嘢嘅。跟住中間呢個煙通位咧，我哋就做埋個修飾，所以就可以做到而家咁 perfect 啦。再加埋呢個撳彈掣，因為佢冇手位再開噶啦嘛。而家做一個抽油煙機嚟講咧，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去開關咧，成件事咁樣就方便好多嘅，追平翻晒成個嘅效果啦。然之後你見咧就會對正翻咧就下面個爐頭嘅。咁所以就令到你成個抽氣嘅體驗就會更加好，因為而家嚟講其實就第一都唔會外露就係啲抽油煙機嘅喉管啦，同埋就係啲外露一啲抽氣線嘅啦，所以你見其實基本上咁樣咧，用一個抽油煙機，譬如真係要煮嘢食嘅時候，咁就統一排氣出去啦。咁然之後再追過嚟呢邊咧，你見到呢個吊櫃咧，啱啱都有提及過，就係做咗啲唔同嘅一啲嘅 pattern 嘅。咁所以咧，令到成個效果嚟講咧，就係有一個鋁框門同埋有個玻璃層板嘅效果啦。再配合埋下面嘅燈帶啦，你見成個燈帶嘅元素都好靚嘅。因為點解咧？下面呢個鋁質架咧，其實就係講緊你可以擺啲杯啊，或者擺一啲咧就係開放式嘅位置。咁所以你見咧，其實都好方便使用嘅。然之後咧，我哋而家企正呢個位咧，就係成個廚房入邊咧最緊要嗰個位啦，就係個星盤位。因為咧好多客人都會覺得而家有好多款嘅星盤喎，而家用緊嗰個星盤係咩款咧？你見到其實就係一個大單槽，好大型嘅一啲廚具啊，要洗咧都可以擺到落去。然之後咧，其實側邊咧都仲有好多嘅台面空間 counter top 可以用，因為都好緊要嘅。你成個廚房個動線咧係決定到咧用緊廚房嘅時候，真係咪洗完個嘢，跟住咧就可以擺嚟呢邊咧就可以擺落去煮啦。你見到成個動線咧咁樣就會方便好多，跟住呢邊又可以備餐。係啦，咁透過咧重新規劃嘅話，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喺星盤底咧，或者啲地櫃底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唔同嘅五金嘅。例如你見到有呢一個咧，就係啲執醬嘅拉籃啦。然之後咧就係星盤底咧，就係一個好大型嘅一個儲物空間，可以擺到好多嘢啦。跟住爐頭底原來都仲可以做到咁多嘅重磅嘅櫃桶嘅，就真係擺到好多嘅碗碗碟碟嘅。然之後呢一邊咧，其實都係做緊一個咧，就係一個轉角嘅位置，呼應翻上面吊櫃啦。你見到咧呢個轉角 corner 位咧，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就係360嘅轉角拉籃。你見到咧入邊就可以咁樣轉嘅，咁就可以擺到好多煲，同埋你就真係用盡晒成個 corner。咁然之後你見咧，其實呢一邊咧就係去到咧一個廚房入邊另外一個核心嘅位置啦。就係關於你普通煮食嚟講咧，隔離都有啲就係一啲廚具嘅電器。咁你見到咧，其實呢一個就係一個高身電器櫃啦，就包括晒就係蒸焗爐啊，跟住又或者一啲咖啡機唔同嘅產品啦。你見到呢啲位置咧，都係可以做到燙板嘅。咁樣做燙板嘅好處係有啲咩好處咧？你見其實咁樣就可以真係方便你去用啊，拉到出嚟用。然之後咧，其實你唔用嘅時候咧，又可以收翻埋佢，咁就係做到一個活動嘅一個高身電器櫃嘅空間咯。咁上面亦都可以做到好多嘅儲物空間嘅。咁雖然佢好深啦，咁但係你真係擺到好多嘢，亦都用盡晒。然之後下面咧都仲做到呢一個咧就係 over 90度嘅門鉸啦。咁你先係拉到呢一個重磅路櫃出嚟嘅。咁你見到咁樣去擺好多唔同嘅嘢，佢都唔會咬嘅呢啲櫃桶。再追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雪櫃，雪櫃上面再做埋個吊櫃，咁就用盡晒啦，擺到好多嘢啦。跟住好啦，嚟到呢邊啦。呢一個咧又係重頭戲啦，你見到呢一個係一個高身嘅一個儲物櫃，咁但係佢係用咗個特色拉籃嘅，你本身都係用到某啲嘅位置，但係咧你拉埋出嚟之後咧，你就會用得更加多，就係用到一個好窄身嘅位啦。咁你亦都唔會嘥咗佢，因為其實平時嚟講，你覺得一個雪櫃側邊咧做咁窄身，你其實都擺唔到啲乜嘢，可能擺啲遮攝入去，但係都好難拎出嚟嘅。咁但係你而家咁樣咧，亦都係方便清潔啦，唔會咁容易積塵啦。上面咧亦都係做咗，都係啲吊櫃。咁所以成個廚房都係用盡晒，同埋呢一塊咧就係而家都好 hit 嘅一個珐琅板啦。你見其實基本上咧就可以做翻一啲咧唔同嘅磁吸嘅效果，咁就可以用埋呢一忽嘅位置咧，
咁就可以做翻一個譬如可能 notice 啊，或者可能貼啲食譜啊唔同嘅嘢啦。跟住 last 睇埋呢度啦，你見咧其實咧成個嘅背板呢個位置咧都係用咗一個好特色嘅岩板嘅設計。岩板嘅好處咧就可以令到啲紋路咧係更加出啦，同埋就係入邊啲 details 位咧係更加顯現嘅。好似而家咁樣有啲光打落去咧係會令到佢更加出啦成個紋路。咁所以令到你本身呢個廚房嚟講更加光猛，同埋就唔會覺得咁普通。我哋而家都係用翻咧都係石英石嘅，因為你見其基本上咁樣去做出嚟嘅效果咧，除咗係個動線好用之外咧，你點樣去切嘢咧？啲石面都冇咁擔心佢會咁容易裂啊，或者食色，係啦，因為佢真係石英啊嘛，所以佢咪可以用得耐啲咯。咁啱啱我哋就睇咗呢一套廚櫃啦。如果你都咁啱，你個屋企咧都係想做廚櫃啦，或者就係有啲家私你住緊嘅時候都想整喎，咁記得 like 定我哋呢條片啦，同埋 follow 定我哋個 channel 啦，subscribe 定我個 channel， 同埋最緊要 share 埋俾個親友。我哋下條片再見。